哋喺呢度落嚟啦，喺呢度落嚟啊！我啲隊友啊，今日有落車。好啦，呢度落嚟咧，跟住就行呢度入去啦。呢度啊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猛鬼橋啦。呢條就係傳聞中嘅猛鬼橋。而家行過去，啲隊友喺度啊！呢度係猛鬼橋附近嗰啲風景啊！啲隊友喺前面，今日係三八婦女節，前面好多女神啊！喂！唔係啊，唔係，猛鬼橋下邊啊，橋下邊，好多人落嚟呢度影嘅。而家沿柏架山引水道行緊，今日係郊遊遊啦，好輕鬆嘅路線。好啦，而家出返條大路啦，隊友喺前面。下邊係柏架山下引水道咯，我哋而家上返去大潭道。我哋咧而家咧就喺度過對面馬路啦。我哋喺前面呢度側邊行入去啊，佢哋已經入咗去啦。我哋就喺呢度鐵梯行過嚟啦，進入第二條嘅引水道啊！而家啲隊友咧喺前面行緊啊！我哋今日行啲好輕鬆嘅路線啊！喂，你哋好猛啊！你哋好勇啊！我哋而家行一條好窄嘅鐵橋啊，隊友喺前面啊，呢度行過去。呢度咧穿過個橋底。佢而家呢度開咗嘅，可以行過去啊！係啦，佢開咗啦，呢度行過去。哇！呢度有啲壁畫。呢度行返出嚟咧，開揚返啦。頭先佢哋趕住去飲茶，諗住行上馬路，快啲走。我哋一路行緊呢啲鐵橋啊，呢度望返出去咧都幾開揚下嘅。又望返落去，呢度沿路都係一啲鐵路嚟嘅，鐵搭嘅路啊，唔係火車嗰啲鐵路啊。兩邊有欄杆，空中棧道。呢度係條大斜路啊，好斜啊呢度。好啦，我哋呢度繼續行落去啦，一路都係呢啲好窄嘅路啊。
呢啲其實係喺呢啲水務設施搞嘅，呢度應該就係嚟到呢度咧，就係筲箕灣啦。呢度就係筲箕灣，一路又行返呢啲鐵路啊。行到嚟呢個筲箕灣啦，呢度我啲隊友落緊嚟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呢度行落去啦，一路行落去啦。啲隊友喺度落嚟啦，跟住又行呢度啦。行呢度咧，我哋由呢度行過嚟啊，行呢度啊。好啦，就喺呢度上返去啦。我哋頭先行錯咗路啊，兜咗個彎，上返去行上面。因為封咗路嘅關係咧，我哋一路沿住呢啲石級一路上返去最頂咧，先去返嗰個引水道啊。喺路上到嚟呢度咧，接翻條山路啊，就去翻條引水道啦。好啦，我哋大休完咧，就行山路，要上翻去個引水道啊，上引水道。就喺呢度過嚟啦，我哋呢度上去咧拉繩上，我同你打格仔噶，啲唔係人行嘅路啊，呢啲啊。我哋喺下邊呢度一路慢慢游繩上嚟嘅，隊友喺前面啦，上到嚟啦，全部。而家行緊呢度咧，柏架山嘅環山徑啊，咁咧隊友咧就喺前面啦。呢度仲係行緊柏架山環山徑啊！我哋而家行嗰條環山徑咧，又經過恐龍石啦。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咧，康柏郊遊徑啦。過咗恐龍石之後就係康柏郊遊徑。終於咧就喺呢度出返嚟嘅大埔嗰度，而家落鰂魚涌，呢度落去鰂魚涌，我哋下午茶啦。